大家好啊！今日咧就收到個好重大嘅消息喎，就係關於呢個國際球壇㗎，即係足球。喺睇落之前，麻煩大家啦，撳一撳個免費訂閱掣 ，like、comment、share， 咁最好睇下廣告啊，唔該。咁另外咧，我就有一個叫做 Superfans 嘅渠道，咁你透過呢個 Superfans 嘅渠道咧，就可以鼓勵下我哋，打賞下我哋，咁令到我哋呢個頻道能夠健康快樂咁成長下，唔該晒。咁咩事咧咁咧就係嗱，咁呢個世界盃啦世界盃啦。就係都好多事喎，即係啱完咗嗰一屆啊，咁咧就好多賽事啦，都係即係有啲爭拗嘅，有啲爭論啊，甚至乎咧有呢個黑哨嘅嫌疑添啊，咁咧就另外就係一啲叫暴力足球嘅問題啦嚇，咁好多足球賽事咧，某一啲隊伍咧佢就係即係比較踢得人哋話粗嘢咧，其實我睇到咧就係暴力咯。即係打麻波咁引起好多球迷嘅不滿嚇。咁咧就另外咧就係關於咧就係世界盃嗰個改革嘅問題啦。咁從來咧即係以前咧都係32隊咧就入到呢個決賽周嚇，所以入到呢個足球世界盃裏邊咧作賽嘅隊伍咧就真係精英中嘅精英嚟㗎。咁但係咧就係喺今屆咧就係因為可能就想賺多啲錢啊，基於呢個商業利益咧就係將佢咧就增加到去到咧48隊，咁參賽隊伍多啦，咁當然係嗰啲賽事又多啲啦嚇，咁就係賣飛賣多啲啦嚇，主幕權啊各樣咧都係個收益都係增加嘅，咁確實咧就係呢一個FIFA 今次舉辦呢一個世界盃啦，2026年嘅世界盃咧，的確係賺大錢嘅。好啦，咁咧但係咧有人咧就雄心勃勃啦係嘛，咁咧就諗住大搞喎，點知就係撞咗呢個鐵板啦！咩鐵板咧？就係咧引致呢個歐洲足協嘅不滿。咁發生咩事咧？咁原來係咁。呢個國際足協即係 FIFA 啦嚇，咁我以後叫做 FIFA 啦嚇，就計劃成立呢個子公司，再營運世界盃等賽事啊！並且係會將外部私人投資者出售最多20% 嘅股份，即係話會將呢個子公司裏邊嘅股份最多賣俾街外嘅人20%。咁呢個倡議引起咩強烈嘅不滿同埋反對。呢個歐洲足協旗下嘅55個成員國嘅屬會喺7月30號咧就一致投票表決，佢話如果呢個國際足協堅持推進呢個計劃，即係話設立一間子公司去營運呢個叫做世界盃等賽事，即係話由 FIFA 主辦嘅賽事，而呢啲股份可以賣最多20% 俾街外人嘅話咧，咁樣呢個歐洲足協就會杯葛 FIFA 旗下所有主辦嘅賽事。哇，好大鑊喎！好大鑊喎！因為 FIFA 旗下主辦嘅賽事咧，唔係淨係世界盃嘅喎，係嘛？即係我諗睇開波嘅朋友都知道嘅。呢個 FIFA 本身咧，佢係主辦好多嘅賽事嘅。咁包括咩咧？咁當然就係包括世界盃啦，即係啱啱打完嗰個叫做世界盃足球賽嚇。另外咧又有女子㗎嘛，咁女子世界盃足球賽啦。咁另外仲有咧就係20歲以下同埋17歲以下嘅世界盃㗎嘛。咁仲有冇啊？有，就係香港人咧最熟悉㗎啦叫做世界冠軍球會杯啊。咁另外咧就係有室內嘅5人足球世界盃啦及呢個沙灘足球世界盃啊。咁咧就係呢一紮咁嘅比賽咧最引人關注啊。當然就係啱啱打完嘅世界盃，大家都知道啦。世界上即係足球最先進嘅國家，首推當然係歐洲跟住就南美洲諸如此類啦。咁但係以歐洲足球咧就係最悅目嘅，最受呢個即係全世界嘅球迷歡迎嘅。咁如果你呢啲隊伍唔參加嘅話咧，咁我相信咧就對嗰個所謂嘅賽事嗰個認受性同埋嗰個可觀性咧就打擊好大嘅。咁根據呢個英國《衛報》報導啦，佢話呢個歐洲足協成員國屬會
經過2個鐘頭嘅緊急會議先至會達成呢一個咁嘅叫做決定嘅啫，就係明確拒絕咗咧呢個國際足協嗰個倡議啦，即係賣股份出去俾街外人玩。呢個歐洲足協喺一份措辭強硬嘅聲明表示，佢話只要呢啲倡議仍然存在，歐洲足協國家隊就唔會參加任何 FIFA 嘅比賽，除非佢嘅建議係被徹底放棄，並且有約束力嘅保證，要表明 FIFA 永遠唔會將佢個管理權同埋比賽開放俾一啲叫做私人擁有咁即係話咧其實呢一個叫杯葛咧，主要係集中喺叫咩國家隊咁至於其他嗰啲咁嘅歐洲嘅球會咁會唔會參加咧？咁呢個咧就係未知之數咁另外呢個路透社報道啦，佢話呢個亞洲足協之前咧亦都向47個成員國嘅屬會咧發信，對於 FIFA 公佈計劃前咧，就因為未諮詢亞洲足協就表示嚴重嘅關注同埋失望即係連亞洲足協都出聲，並且警告如果計劃未能獲得各大洲嘅足協同意嘅話咧，咁呢個咧提案咧就絕對咧係不可能會成功噶。咁根據呢個 FIFA 嘅計劃佢哋咧將會成立一個叫做國際足協前瞻企業，簡稱咧就係 FFE， 係負責商業同埋賽事嘅營運嘅。而 FIFA 將會保留對子公司嘅多數股權，但係希望我能夠挑選出願意購買少數非控制股權嘅長期投資者，期望喺今年籌集到42億美金嘅資金即係一齊向前看咁佢而家講又話咧而家咧只不過就係售出20% 非控制嘅股權咁樣，咁但係老老實實啦，呢啲咁嘅商業活動你開始嘅時候多數都係咧細神劈遠細神劈遠我哋唔會咁樣嘅，一定唔會嘅係嘛？呢啲老路嘅，咁但係如果發展落去如果呢啲咁嘅私人嗰啲咁嘅投資者嗰個股權無論透過任何形式都好無論透過任何形式、任何嘅組織、任何嘅公司持有都好，好難免咧就有一日佢真係可能會有一個叫做話事權嘅，有機會係嘛？用一啲取巧嘅方法，能夠令到佢可以過半數而擁有呢個話事權啦。如果去到呢一點嘅話，咁足球呢啲賽事或者足球呢啲咁嘅比賽，就可能帶來災難性嘅結果嘅噃。咁呢個 FIFA 主席咁有咩解釋咧？咁原來佢早前咧就係要求211個成員國嘅協會喺9月19日之前回覆是否支持呢個計劃。佢話如果呢個方案一旦落成啦，咁就每個成員國嘅協會咧將會獲得高達2000萬美元嘅補助。咦，錢用錢嚟吸引你，即係話咧你應承嘅話咧，每個協會就會有2000萬美金嘅補助噶啦。咁樣的確好吸引嘅。對於咩人吸引咧？比較冇咁多錢嘅協會吸引咧，吸唔到佢哋咯。我唔敢話佢哋窮啦，係咪先？哇，2000萬喎，大佬係咪先？你俾緊我都幾和味係嘛？尤其是一啲比較足球冇咁先進嘅國家啦，甚至乎嗰啲國家嘅制度冇咁先進㗎啦，係嘛？你俾2000萬美金佢都幾和味㗎，係嘛？佢話知你係嘛？舐咗先啦，係嘛？好啦，呢個主席仲為呢個計劃辯護，佢話強調呢個方案係發展嘅機遇。咩發展咧？旨在善用呢個足球領域未開發嘅商業價值，促進各國足球發展，就惠及全球嘅球迷。又係錢，要咧利用善用足球領域未開發嘅商業價值，即係話足球除咗賣飛係嘛，轉播權，仲有咩窿路可以揾錢？可以揾水啦，係嘛？
嗱，你睇下今屆世界盃你就知嘅，又飲水時間係嘛，無厘頭，無啦啦係嘛，上半場係飲水，下半場係飲水，賣廣告啊，係嘛？明就話俾啲球員休息，其實就係俾多啲時間，嗰個比賽停咗咪可以做好多商業活動咯。另外就係話咧喺呢個final 決賽嘅時候，大家發唔發覺上半場完咗好多表演嘅係嘛？哇！有呢個有嗰個係嘛？犀利啦又唱歌又跳舞，搞成半粒鐘係嘛？卡路動晒，媽媽聲，嗱咪淨係我哋鬧㗎。譬如我哋睇BBC 轉播啊嘛，嗰啲資深嘅評述員啦，呢啲足球界嘅名宿好似阿 Rooney 嗰啲咁樣阿朗尼嗰啲係嘛？媽媽聲啦係咪先？搞乜嘢啊？佢哋成日想睇波嘅啫，好似我想睇波啫，我唔想睇唱歌啊！唱咩歌？唱乜嘢歌啫？有冇唱啫？開幕禮或者未開波之前，仲未唱得夠咩？你半場休息有喺度唱，攤到嗰場波凍晒係嘛？即係對於我哋呢啲咁嘅資深球迷咧，的確都不是味兒。一切就向錢看。佢仲話咧係惠及全球球迷，咩球迷咧？一日球迷追星球迷中意多元化嘅球迷，即係除咗睇波之外咧，最好睇下呢個麥當娜最好睇下呢個乜嗰個。喺啲好呢個咩話？阿 Tom Cruise 出嚟講兩句，無謂喎，我唔想見到呢啲人啊，係咪先？我哋想集中喺嗰個叫足球嗰度啊嘛，我哋去睇波啫嘛，我哋而家睇足球啊嘛，係咪？唔係夜總會啊嘛，係咪？所以我唔明咧點解惠及全球球迷啦，係波及全球球迷好啦，仲要促進各國足球嘅發展，咪的確係嘅，係嘛？你俾多啲錢呢啲國家，咁佢咪發展足球咯？但係亦都令到一啲冇咁發達嘅國家增加咗一個叫貪污、一個腐敗嘅渠道，即係舐錢，即係為咗錢就乜都得你諗下，一應承你呢個計劃，即係有2000萬美金，跟住之後買咗股份俾一個20% 俾呢個外來嘅投資者，梗係好多諗法咁啊，路數噶嘛，你足球咁悶係咪？搞下花神飲水都未夠廁所時間喂，嗰啲足球員睇下會急尿啊嘛，整個廁所時間咁每一場波唔係淨係 final， 唔係淨係呢個決賽，每場波上半場完咗之後，一律玩表演係嘛？話知你係乜嘢型嘅賽事係嘛？喺歐洲舉行嘅揾啲歐洲名人出嚟棟篤笑又好咩？如果喺香港嘅揾黃子華棟篤笑係嘛？跟住揾謝檸檬表演下吉他先係嘛？英皇嗰啲寶貝捐晒出嚟係嘛？容祖兒各樣整翻個大龍鳳幾開心咁樣玩呢啲我相信係會咯，係嘛？我相信係會咯。同時你呢個咁嘅FIFA 仲話建議下一屆世界盃增至64隊，為咗乜嘢咧？係嘛？其實32隊係最啱最好嘅，但係呢個主席話俾多啲機會其他嘅隊伍參加係嘛？俾機會佢哋參加，咁你睇好啲波咪有機會參加咯，係咪？即係等於大學啫嘛。以前香港得2間大學，中文大學、香港大學。你想入去咧難過登天，你入親去嗰啲都係尖子，都係精英。一出嚟你唔使憂你嘅前途，搶住請啊！而家咧要幾多間大學一個副學士乜，將一個高等教育係嘛
就將佢嗰個叫做咩水準壓低，中學化。你而家你呢一個咁嘅世界盃咪係咯？去48隊已經好討厭㗎啦，我覺得係嘛？你仲要加64隊，即係將啲外圍賽當決賽周咁踢，有冇咁荒謬啊？你仲話會提高個水準，直情係降低個水準啦，係咪咁講啊？你冇睇啊，係咪先？有一隊都噏唔出個名啊，唔知非洲嗰度點樣，走咗冇人知，嚟咗冇人知，走咗冇人知，完全冇印象。有啲隊伍踢完我都唔知踢完啦咁樣，係拉低晒個水準。世界盃係呢個全世界呢個國際啊最頂級啊最高水準嘅足球比賽嚟㗎嘛，32隊嘅精英，又去到64隊，咪即係攞手啲入嚟踢，咁即係踢外圍賽。係啊，你係會買多啲飛啊，係啊。到頭來最後有冇人買都成問題，我同你講啦，係嘛？唔知咩山卡拉對乜嘢咁樣，兩隊都唔知咩嚟嘅，或者一隊好強嘅對一隊好弱嘅，擺落明就數窿咁數你，但係一定係有球迷話啦或者有啲睇波人話，咁樣咪有隊罰德國係嘛？係啊，係有隊罰德國啊，隊隊都罰德國啊。如果你保證隊隊都係罰德國，我贊成。你而家叫罰德國啊，再踢多一次都踢唔到呢個水準啦，因為佢本身係冇呢個水準噶嘛，係咪先？只不過就係話喺當時一啲有利嘅條件，甚至乎喺當時呢隊罰德國嗰班咁嘅球員谷起咗一個士氣，係嘛？一鼓作氣打到一連串嘅好波啊嘛，唔係代表罰德國呢個足球嗰個水準係高啊嘛，係咪啊？你搞清楚啲未啊？你掟翻出嚟，而家你走出嚟啊，踢多3-2場啊，係嘛？再同阿根廷踢一場啊，數到佢黐線，係嘛？就算阿根廷啦唔踢矛波啊，一樣數到你黐線，就係因為佢未有水準啊嘛。所以咧呢個咁嘅國際足協嘅主席咧就抵咧就俾人哋杯葛佢，抵㗎。你引外行嚟營運係嘛？即係話分分鐘由外行去主導，內行都未定。足球好似歐洲足協講，佢唔係一個純商業活動嚟嘅喎，佢係體育嚟嘅噃，佢唔係一個賺錢嘅工具嚟嘅噃，係嘛？舉辦世界盃，舉辦各樣嘅比賽，係俾球迷一個機會睇到全世界最精英嘅一啲叫做隊伍，無論係球會又好，國家隊又好，表演一場或者係示範一場國際高級頂級嘅足球賽事俾你睇下啊嘛，係咪？唔係踢波俾你睇咁簡單噶嘛？你爭到64隊，有乜好睇啊？你對我，你話俾我聽，我真係冇乜興趣，真係睇到瞓覺。人哋要捱夜睇㗎，好多人你知唔知啊？要捱夜睇㗎，有啲好彩嘅，譬如喺歐洲踢咁，我哋咪唔使捱夜咯。但係亞洲你要捱夜㗎嘛，大佬。你呢次喺呢個美洲踢係嘛？我哋都要捱夜㗎，捱夜睇埋啲垃圾波，邊個睇啊？冇人起身睇啊！但係如果你32隊咧，場場都精彩。就算你係嗰啲叫分組賽初賽都一樣精彩，因為佢係精英嚟噶嘛，佢係咪2打6嚟噶嘛，係咪啊？所以嚟講咧，賺錢咧俾下良心，我同你講，俾啲良心啊，唔係下下咧都話喂，係嘛嗱，你應承我俾2000萬美金你發展呢個事業，咁啊即係揾錢去達人，係咪先？有錢嗰啲國家或者有錢嗰啲協會睬你一傻啦，2000萬美金。但係有啲真係比較經濟能力冇咁多嘅，咪舐咯。你 FIFA 咁多個成員國係咪？歐洲都唔係過半數㗎，有好多啲非洲亞洲嗰啲咁樣真係舐你㗎嘛，係嘛？少數服從多數係咪啊？又係嗰啲劣幣驅逐良幣又係嗰啲所以歐洲足協咧要杯葛你咧就係啱嘅。絕對冇錯，而亞洲足協，我覺得亦都要跟隨，不能夠讓呢個足球比賽、足球事業
完全商業，太過商業化，完全係向錢看，不能夠被外行入侵領導內行，咪個後果係非常之嚴重，非常嚴重。我甚至乎我覺得譬如你而家好多人咧就係睇波為咗咩？賭波啫嘛。我甚至乎覺得連波都唔好賭，唔准賭波，淨係睇波。咁你會話啦，咁如果你唔俾人賭波，俾人睇，唔俾唔睇咪唔睇咯。你哋睇波係為咗賭波啫嘛，即係好似跑馬咁啊！你中意賽馬活動咩？梗係唔係咯？你想睇下邊人馬贏啫嘛？你當啲足球員係馬，係啲畜生係嘛？喺個場面度走嚟走去，一輸錢就鬧人死咁滯。佢輸波唔係因為佢嘅技術差，你唔中意佢，係佢累你輸錢啫。咁咪已經失咗足球運動或者運動嘅原意嘅初心咯，係咪先？所以我咧覺得咧呢一單咁嘅嘢咧一定要企硬，尤其是喺呢個歐洲足協。歐洲足協代表現代足球係最高水準，亦都係比較乾淨。所以嚟講咧，如果佢哋杯葛佢嘅話咧，我相信呢個 FIFA 咧呢單嘢咧一定係搞唔成㗎啦。我亦都希望咧呢咁嘅FIFA 呢個主席咧你好收檔啦嚇，唔好再將呢個足球咧當係一盤生意咁去做。球迷係唔會中意嘅，真正嘅球迷係唔會中意嘅。咁另外補充下啦有一單嘢大家都應該要知道㗎啦就係阿根廷呢個國際足協咧就會咧對呢個阿根廷國家隊咧喺世界盃期間嘅行為咧展開呢個叫做紀律嘅調查喎。咁呢個調查係集中喺啲咩範圍嘅咧？包括乜嘢？呢個阿根廷隊包括咧就係啲叫歧視性嘅口號同埋手勢，遲到開波。呢下嘢我唔知喎，原來阿根廷有遲到搞到開遲咗波不遵守比賽同埋安全嘅協議，球隊同埋觀眾展示不當嘅資訊，以及觀眾喺2026年國際足聯世界盃嘅幾場比賽中投擲物品，因而要受到懲罰。掟嘢咁其中最嚴重嘅當然就係喺呢個阿根廷對英國呢場賽事啦呢個阿根廷嘅啲球員咧就係拉起一個橫額啦但係隻字咧寫住係咩咧？就話福克蘭群隊係屬於阿根廷之類啦亦都係引一個叫國際風波咁根據呢個報導，呢個國際足協已經就阿根廷國家隊喺世界盃期間嘅行為咧，包括4強擊敗英格蘭啦，展示有關福克蘭群島嘅政治橫額啦。頭先講咗，以及球員喺決賽嘅時候咧打完波啦，就與西班牙球員嘅衝突啦。咁咧種種呢啲咁嘅上述嘅行為咧，都會世界足協咧就會展開紀律嘅調查嘅。而世界足協上星期委任一個紀律與道德檢察官，犀利喎，好似法庭咁嘛，負責調查決賽之後發生嘅事情。即係話咧決賽之後，大家都應該睇到係嘛？就係阿根廷嘅球員咧就挑釁呢個西班牙球員，就令到咧雙方咧就喺呢一個球場上面咧大打出手好似摔角咁相當之難睇嘅。咁咧就係建議國際足協咧對阿根廷球隊咩球員維摩連拿、帕利迪斯同埋咧助教展開調查，指控佢哋咧涉嫌襲擊，直情係襲擊啦，傷人添嘛分鐘。頭先講過啦，呢個阿根廷嘅球員拿維摩連拿咧，以及佢嘅隊友泰亞高艾馬達咧，係被指作出欠缺體育道德嘅行為，而西班牙嘅中場球員加維咧同樣係被指違規嘅。咁即係話咧，其實西班牙嘅球員咧亦都係要接受調查嘅。呢個國際足協表示所有被指控嘅人士將會獲得機會陳述立場，即係話咧俾你自辯。咁咧呢個隨後呢個國際足協紀律委員會咧將會喺稍後就會作出決定㗎啦。而且根據報道嘅話咧，如果一旦係證實咧係唔好話罪成啦即係話咧即係你要受到懲罰嘅話咧，可能咧有部分嘅球員咧
係會遭受嘅之嚴厲嘅處分嘅，包括非常之長時間嘅禁賽㗎。咁我希望呢個 FIFA 啦嚇，國際足協咧真係會秉公辦理啦，唔好咧就得把口吹完水就算數。唔該晒，麻煩大家 subscribe、like、comment、share，撳埋個鐘仔，有可能嘅睇埋廣告啊！唔該晒。